第22條咧就關於咧我哋想咧 distinguish 咧以下兩者嘅 sodium sulphate 啦同埋 sodium sulphate 嘅。咁唯一嘅分別咧就係個 sulphate 啦同埋呢個 sulphate。而我哋知道 sulphate 咧，如果係喺 redox 裏面咧係冇嘢做嘅，反而咧 sulphate 咧呢個就小心啲啦，佢係一個好 common 嘅 Ra，意思咧佢係做緊呢個嘅 oxidation 喎。點分析咧就係見到佢咧由本身嗰個 sulphate 咧個 oxidation number 咧係由正4啦提升到咧正6。即係佢會抌走咗2粒電子出嚟嘅，咁唔 balance 啦。咁好明顯個 losing electrons 嘅話就係做緊呢個 oxidation 啦，亦都係 Ra 嘅角色。咁所以咧，你而家落嚟咧就揾翻呢三個咧究竟係咪一個 common 嘅 OA？咁我哋先睇 iron 2 chloride 入面嘅 iron 2咧，究竟係咪一個好 common 嘅OA 咧？咁我哋知道 iron 2佢最尾咧就會變咗做 iron 3嘅。咁個過程咧其實係個 oxidation number 咧由正2變咗做正3嘅噃。咁所以咧，佢咧係甩咗電子咧，應該係做緊呢個嘅oxidation，所以佢個角色都係 Ra 嚟嘅。咁所以咧，而家問題就係佢 Ra 就唔會同 Ra react 啦，所以咧第一個就唔啱。而咧第二個咧就係 acidified potassium permanganate 咧，個 permanganate 咧，其實已經我哋一早知佢係一個勁嘅 OA 啦。點解佢係勁嘅 OA 咧？因為咧你見到佢 oxidation number 咧係正7嘅，本身係。去到最尾咧係變咗做正2，咁即係話佢會陣間咧係會拎咗5粒電子，收5粒電子嘅，咁所以咧佢係做緊呢個 reduction 嘅過程，咁有機會咧會同呢個 Ra react 噶啦。不過問題就在於你分唔分到佢咧做完反應有冇睇得出嘅分別咧？就係你而家本身係 purple 噶嘛，係咪permanganate 最尾變咗做 colourless 或者 very pale pink 嘅 manganese 2 ion 咧，就睇得出個分別啦。咁所以咧你見到有 observable change 嘅話咧，就可以分辨到咧 sulphate 同埋呢個 sulphate 啦。所以咧第二個係 OK 嘅。第三個咧就係如果 concentrated nitric acid 咧，其實我哋都知道佢係一個好勁嘅 OA 啦。咁點諗咧就係nitrates 咧就會變咗做 NO2 嘅，咁個 oxidation number 咧本身由正5咧就會提升到正4，跌咗落正4，所以咧佢係做緊拎咗粒電子埋身去做緊 reduction 嘅，咁亦都係佢做緊 oxidizing agent 嘅角色啦。咁所以咧而家就係佢有機會咧可以同到呢個嘅 sulphate react。咁問題就睇唔睇到有個變化先？咁事實上都睇得到嘅，因為 NO2 係一個啡色嘅 gas 嚟噶嘛 ，brown gas 嚟嘅，所以都睇得到嗰個嘅reaction。咁就分辨到sulphate 同埋 sulphate 啦。答案咧就會係 dot。